冇收，系咪直播啊？系咪直播啊，Lucy？还直播，还直播啊！上次我同阿朱峰讲嘅话，你要同我斩翻出嚟喎，嗰句我自己要翻摆我哋香港议会嘅网站嗰度，听唔听到啊？听到。我要翻嗰句嘢，我解释俾嗰啲将来投票嗰啲人，点解我哋要咁样做？讲得几好嘅，个个都话几好嘅嗰段嘢，多唔多人睇啊？好似麻麻地咯。系啊，啲人唔敢睇，佢唔系唔敢睇系睇，咪你以为唔敢睇，惊俾人拉。睇都俾人拉啊！唔系朱峰都几受欢迎噶。你唔知啊？第日而家上网嚟我哋嗰度啊，都有记录噶嘛，都可以拉人噶嘛。你啊，就系诈诈地地唔知，定系真系唔知啊？喂呀，我咋咋地地，开始咗啦，原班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各位观众晚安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同阿 Lucy 讲下啲管理问题。就今日咧，我咧即系大家，我想一个人咧就讲讲嗰个中俄习近平同普京个会啊。佢哋临走嗰阵时咧，送阿普京送阿习近平上车之前咧，习近平就讲啦吓，呢个百年变局嘅问题啊，话呢个即系可以讲啦。咁习近平讲完，阿普京话同意啊，即系话支持佢。讲到咧，仲系即系大家一路顺风啊，咁样样，即系讲到大家系嗰种好真诚嘅，嗰种合作，嗰种合作系非常之真诚嘅。咁呢个系事实嚟嘅。咁我哋想今次咧一个历史性嘅会议，美国就搏命劝佢哋劝习近平唔好帮普京手。咁好明显啦，人哋已经帮咗成年嘅都唔止得，而且将来咧仲唔系净系帮手喺个军事方面帮手，全个经济成个俄罗斯经济咧，基本上咧就中国应承咗帮佢搞掂，因为几百间外资公司啊，直情退咗出去，因为个战争咧就撤走啊，撤走咧乜嘢都留低，啊设备又好，人又好，咩都留低。咁咧就嗰啲所以咧變咗咧嗰幾百間公司咧，實際係俄羅斯嘅，即係嗰個係關鍵嘅經濟嚟嘅。咁中共有冇可能有可以接管過嚟咧？唔係冇可能，有可能就差唔多可以講呢啲咁嘅公司喺大陸都有嘅，呢啲外資公司喺大陸都有嘅。大陸有幾千間啦，係咪幾千間外資公司啦？其實唔係幾萬間，對唔住，加埋日本啊、韓國嗰啲。咁啊，俄羅斯嗰幾百間對中國嚟講係收税，完全可以接管嘅，即係可以適應翻中國佢哋嗰啲中國嗰啲有啲國營企業、私人企業啦，佢哋嗰種做法適應翻，咁就可以喺俄羅斯起動翻，咁就幫俄羅斯搞翻個經濟。我估可以搞到八成度啦，可以搞到喺外資公司嗰陣時嗰種管理可以搞到八成度。咁對俄羅斯嘅經濟就好幫補嘅，好幫補，因為基本上停曬，而且咧以成個俄羅斯所有嘅經濟，包括交通啊、運輸啊、開採石油啊、開採礦啊呢方面咧，就大陸就好掂嘅，起樓啊，全部好掂嘅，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講咧係一個咁咧就基本上咧，成個俄羅斯嘅經濟。工業包括重工業、輕工業、消費產品啊，乜嘢中國就包曬噶啦，包曬佢冇嘅咪中國入口咯咁就大家清楚啦，俄羅斯係一個能源資源大國，大過任何。你睇佢咁大塊地啊，而且以前係處女地嚟嘅，未開採過嘅咁變咗咧，中共入去咧就。要投資，嗱記住要投資啊，唔係話如果容易開得到俄羅斯自己開啦，係咪已經發咗達啦？點解俄羅斯仲係窮到窮到咁樣樣咧？就係佢開嗰個技術，開個資本要好多資本嘅嘛，佢冇咁佢咧所有賣出去啲石油、天然氣有嘅資源嗰啲咧，攞翻嚟錢咧就做曬福利，啲俄羅斯人做嘢噶，你哋要明白嗰班爛鬼嚟嘅。
你哋未見過啊，我哋好清楚同佢哋講嘢大套，誒仲要中意音樂有文化，好似好有文化咁，一講到做嘢咧就唔見曬，即係啲咁，同我哋中國人唔一樣，中國人咧文化唔係咁多，但係我哋做嘢勤力，做職力又好啊，就啊又肯吃苦，啊完全係兩個事嘅件事。咁所以咧就變咗中國咧就基本上接管咗成個俄羅斯嘅經濟，可以咁講。咁當然軍事上要幫佢啦，係咪？軍事上俄羅斯廠都仲係做可以生產，咁咪供原料俾佢咯，包括晶片可以供幾耐，我唔敢講，係嘛？美國遲早都要收死佢。咁呢個問題咧，嗱，我哋一定要明白成個地緣經濟。原本咧，中國個經濟大家都知道咧，唔係好噶啦，已經係開始下跌，好難根本冇得翻轉頭，因為我哋資全部撤走。咁佢自己內部嘅經濟裏邊幾個主軸啊，主軸即係叫增駕馬車，地產、基建同埋啊，地產、基建同埋出口三個嘢都係一半都冇，即係老實講，已經嗰個所謂嗰、那個啊、活動啊，呢三方面嘅活動啊，地產大家知道停曬啦，基建建起唔到落去。第一冇錢，第二冇用，已經起盡啦。高鐵都夠啦，啊，高鐵高架鐵路俾機場已經起夠啦，啊，咁出口咁啊俾美國劏到佢唔清楚啦，係嘛？又加税又剩，咁三駕馬車嘅所謂嘅活動能力啊，即係差唔多俾人三駕馬車俾人減咗一半嘅馬，啊，咁你就知道問題大啦。咁而家問題咧，你又孭埋俄羅斯喎？到底俄羅斯是可以加強你的國力啊，定係削減你的國力？咁大家睇明啦，打仗唔係講玩嘅，打仗嗰啲錢咧，即係嗰啲洗錢法咧，好似倒水咁嘅。啊，你唔好以為淨係俄羅斯啊，有烏克蘭嗰邊啊，每日啊喺度倒緊水嘅，每日啊講緊億成美金，每日啊俄羅斯一樣。而且俄羅斯的傷亡同埋用嘅，因為佢啲炮彈唔精準嘅，所以咧你用多幾倍炮台派彈，人哋打你一炮，佢打人三炮，起碼有啲人話五炮，我就算佢啊，我講保守啲咁樣，變咗佢嗰個消耗啊，經濟上嘅消耗啊不得了。咁中國成個咩氣啊？原本我咧就睇死中國經濟咧，就三年就大冧。而家咧孭埋一個大佬喎，個大佬仲喺度打緊仗嘅喎，哇！嗰三年我嘅睇法咧就一年孭一年已經係可以孭到筋疲力倦啦！啊，大家睇住呢個問題好嘅，好重要嘅，孭多一年要孭到嘅筋。咁而家中共仲喺度孭緊其他人嘅喎，係嘛？啊，嗰啲一帶一路牽涉到好多嘢，又要慢，就算佢拖啊，拖都要慢慢俾嘅。咁頭仲有幾個係比較係激進嘅，喺度幫佢打仗嘅喎。北朝鮮點可能有亦個個禮拜發咁多導彈嘅錢邊度嚟？啲導彈邊度嚟嘅咧？啊，點解又梗係有人俾錢佢，有得發噶嘛？啊，有錢人聽我話聽，啊，成個啊伊朗邊個支持緊佢？係啊，中國伊朗又係窮到一窮二白，俾美國制裁到一塌糊塗。咁又跟住咧就一路過去咧啊！巴基斯坦你睇過去聽到就嚟破產嘅啊，已經係仲有最多仲捱多一兩個禮拜咁就冇曬錢嘅。IMF 又唔肯幫佢，因為佢根本就唔敢公開佢欠中共嘅錢。咁其他嗰啲細國家係嘛？咁呢個啊一路掃過去啊，非洲嗰啲就窮到甩褲啦，係嘛？跟住南美嗰啲咧啊，委內瑞拉又係冇錢。阿根廷又是沒有錢，智利就是供啲銅俾中國咧，就換翻啲錢就摸得去。巴西咧經濟又開始衰啦，啊又開始衰咁，咁又嚟翳嘅喎，又嚟中國翳，叫中國投資喎。咁邊度咁多錢啊？連西班牙、法國都話要嚟訪問北京，做咩啊？叫你投資啊嘛，嚇，佢呢啲國家講到最後。以前的中國是投資得起的，而家邊度有錢嘅資源，自身難保啊！咁個問題而家孭咗俄羅斯咧，嗱我講翻呢個所謂中俄嘅問題，
是不得了的事，一年又会奶交，又会抽干中国，俄罗斯就已经干了，跟着现在要抽干中国，一年内但是看到那场仗，整个俄乌战争一年内基本上俄罗斯就抽干了，他现在奶在中国身上，过去那一年中国都在帮手的，奶在中国那里，中国在那里一直在那里灌输给他，在输送，输送跟他不是只是保命，输送他打仗，动不动又是这种动员，又是你一场大的，全部要钱的嘛，那你这么大的国家，这个国家那个费用啊，不同中国人不同，跟中国人不同，俄罗斯真的摊大手板跟国家拿钱，没东西出产，全世界飞了这么多，我飞了这么多，我从来没见过有产品是 made in Russia 的，从来没有，即是你不好生产，只是买人家的贵东西，拿些石油、天然气出去，卖了之后呢，这钱呢就来买回你的奢侈品，吃东西呢就紧紧够，当然吃那些不是好东西，那些什么，那些清真黑面包，黑面包几块，几块冷肉，最靓的最几块冷鱼冷肉，那就差的了，那什么叫罗宋汤啊？罗宋汤就是杂菜汤，那些杂菜可以不用那切碎，它放在汤里面，放在那个叫什么番茄下去，那再放在那些 很老的肉下去，滚一滚的就叫罗宋汤，罗宋汤即是我们以前在大陆那些人，罗宋汤不得了不得了，杂菜汤来的嘛，这些东西各个国家都有杂菜汤的，咁啊，人哋啲雜菜多咗，裏邊咧好食好多咧。佢嗰啲係根本係食剩嗰啲嘢，全部抌落去就煮咗佢，叫做羅宋湯。羅宋即係俄羅斯個 Russia 嘅羅宋，英文叫做實際俄羅斯就咁樣。啲人食到渣到咧，哇！你去到第三次又要頂唔順，嗰啲麵包啊，夠曬，夠乜都夠曬高咁樣。嗰啲人如果唔係食唔飽嘅，跟住就走。譬如伏特加，俄羅斯是絕對對現在對中國的包袱，為什麼今次呢 在莫斯科沒有簽到那條兩條新的管，兩條新的管叫做 Power of Siberia， 就是西伯利亞的力量，原本那兩條已經那兩條很失敗的，差不多 運的氣天然氣呢是差不多它原本的設計目標的20%都未到，那就蝕到飛起了，那裡中國那時記不記得電了多少4000億美金給他，400億美金給他預付，到了現在他們從未，他們接下來的氣還未可以抵返那批預付給他那筆錢，跟著就說要另外起多兩條，那兩條是 我發起的，真的我發起的，100%我發起的，是由西伯利亞貝加湖北邊繞過貝加湖，繞過西邊貝加湖，打斜插下去蒙古，一路去到伊連浩特，那條兩條管呢實際不是很多錢，差不多100億美金左右，是吧？我全部準備好了，原本想著 我投下去的，誰知見到中共這樣，俄羅斯這樣，幸好沒有，因為我呢就有能力借到這些錢的，就而且呢他們真的可以起的，不是做不到的，打曬價的了，而且不是只是兩條管，五合一，有埋鐵，即是管旁邊又有路嘛，即是現在一條好路都沒有，起埋路，起埋光纖，起埋鐵路，差不多起埋其他條，即是五合一啦。嗰條咁嘅，雖然嗰條咁嘅起兩條油管咧，有五個功能嘅，咁五合一，咁譬如其中包括好多其他嘢都係加埋一條好嘅鐵路，佢架鐵路嗰條鐵路係單軌嘅，而家嗰條鐵路穿過蒙古嗰條鐵路單軌，慢到咩程度咧？慢到差唔多行20公里，一個鐘頭20公里一個小時咁嘅速度攬上去，即係個
攞呢個鐵路，咁啊諗住仲要同我搞個曬，又搞個公路，又光裝纖，咁啊成件嘢都有油有氣，咩都運得嘅。咁啊，咁原本咧今次咧就係個個都話要簽嘅，簽唔成，點解？人咪又係要中國出錢啊？佢哋起咧，嗱我起啊，譬如100亿美金啊，做埋5个功能喎，佢哋起咧要幾多咧？5倍到啦，500亿美金，即係等於嗰邊嗰條400亿上次，即係預付咗400亿一樣，即係又要中國俾曬錢，咁中國人大佬上次失敗咗，你再起咪即係抌錢落鹹水海，所以咧就簽唔落嗰個合同啊，就一件咁嘅事。我冇人清楚，我成個區域嗰個度，我自己親身去嘅，去咗唔知幾多，去咗差唔多60-70次啊，揸車一路，所以我對西伯利亞、對蒙古就好少人，香港人有我咁熟嘅啦。咁啊，一件好事。咁即係話咧，中國都知道唔可以夾 硬投資落去，即係你實在俄羅斯。在用緊中國的錢太大，只是打仗的部分。而家仲話要佢投你咁多嗰啲基本建設，又要接管工廠，接管工廠要錢嘅喎，唔係肯行入去喎，要好多流動資金啊，呢樣嗰樣啊，又要養起你成班人，嗰班人係外資公司、海資公司嘅人工喎，唔係講玩喎，所以佢咪孭咗好大好大個鍋。呢樣嘢咧。就你哋都知道中國經濟，係睇睇香港知道中國經濟，咁呢個嘢就真係累死佢，累死佢。咁累死佢咧，變咗就兩個經濟都會非常之沉重。咁邊個埋單啊？咪人民咯，嚇、啊！出入邊個埋單人？唔通普京同習近平埋單啊？咁人民咪食少啲咯，細少啲啦，收入少啲啦，嚇、啊、捱下啦。佢哋覺得對。人民眼咧睇第二次世界大戰死好多人，俄羅斯啊，中國又死好多人。咁今次咧，淨係睇佢疫情啦，而家仲死緊嘅。而家一波仲未過，第一波都未過啊，死好多人。佢唔報啫嘛，啊，佢覺得呢個只不過係正常死亡，減咗幾年咁解啫。啊，壽命短，原本譬如啊，原本可以活到90岁、80岁死咗，咁對中國經濟嚟講，可能係。經濟方面可能是正數嚟嘅喎，唔係負數嚟嘅喎。啊，如果個個活到90岁，你諗下80到90岁，冇人冇個生產能力㗎嘛？啊，淨係使錢㗎嘛，雖然使唔多，但係淨係供養㗎嘛。咁佢覺得啊，80到90岁嗰啲人全部啊走咗一半，冇乜大不了。啊，70岁上邊已經差唔多唔做得嘢啦，喺大陸係嘛？咁你咪走到夠咯，即係佢係咁嘅思維。所以最後邊個埋單呢樣嘢同俄羅斯結盟，而且唔係淨係同俄羅斯結盟，唔係咁簡單。你睇下呢排嘅北朝鮮嘅放嘅導彈好多嘅，破曬紀錄。跟住伊朗又去射美軍喎，射敍利亞北邊嗰啲美軍有批人嗰度又俾佢班伊朗嗰班人射，跟住都佢喺度做緊嘢喎，嚇！咁呢個全部係使錢嘅，錢從何來？以前係大把出口美國，又可以有公司喺美國上市，喺香港上市，香港又可以借好多錢。啲友以為利息高咧，啲外國啊基金又好咩嘢，搏命借錢。而家啲財路全部斷曬，你哋如果睇新聞睇得多，我頭先講嗰啲財路全部斷曬，冇曬，真係一下子喎。冇見得咁快，咁呢邊咧就冇開源啦，開源即係賺錢啦。嗰邊嗰個咧就使錢咧就噓噓聲。你話捱得幾耐？捱得幾耐？呢個國力啊，國力係有限嘅，尤其是你國力喺度下跌緊，呢邊咧就孭起一鍋咁大。所以我不斷都講，你見到我過去嗰2-3年講，阿習近平係唔識計數。咁佢而家嗰班識計數嗰班人，李克強啊嗰班人都俾佢全部炒曬啦，係嘛？咁點啊？唔計數，咪係咁使咯。咁樣咪係咁印咯。所以過嗰個舊年啊，印證嘅人民幣都印咗26万亿啊，26万亿啊，從來歷史冇咁多，冇咁少。咁香港都俾佢抽乾曬㗎啦。啊，
佢可以抽嘅地方，所有嗰啲國營公司嗰啲所謂外匯嘅小金庫嗰啲抽乾曬。你哋唔知啊，啊你啊以為冇關係，瑞信、瑞銀啊 ，Credit Suisse 啊 ，Credit Suisse 啊 ，Union Bank of Switzerland 啊，跟住包括 Silicon Bank， 佢有錢喺裏邊喺度抽，佢一抽咧就大鑊啦。嗰啲咧，佢抽唔係抽，佢抽少嘅嘛，佢抽親都講以百億計。以百億計，所以點解先咁樣樣突然之間話要成40多億美金喎？啊，一日要40多億，邊個喺度抽水啊？呢個就值得住，未必係小嘅存款者，可能係大。咁你瑞銀就出曬名㗎啦，幫中國做嘢。瑞信又係幫中國做嘢，裏邊有好多大陸嘅錢喺裏邊啊！有些是貪官，有些是政，有些真的是政府的錢，有些是國營公司的金庫，全部在那裡。嗱，而家幾間嘢都出咗事，仲有 Deutsche Bank， 第二次銀行，呢幾間間間都係即係靠大陸擺好多錢喺度。第二次銀行而家又開始嚟，所以嗰、那個呢啲嘢咧唔係直接睇到嘅啦，佢哋嗰啲其他啲企業佢哋。他們看到新聞字報的，我就不是，我就知道他的內情，所以我就告訴你們，那個人都說我為什麼沒有證據，如果要靠證據的話，那件事已經發生了，已經是歷史了，那些歷史學家就是要講證據，我就不是，我要看到將來對我們香港有什麼影響，我要知道，大哥，我現在分我身下去的，搞香港，這個國際形勢對香港有利或者有害，我一定要知道。如果我不知道的話，我就戇居居，我也不是只是去舉下手，舉下旗，這樣又被你拉一下，然後人家叫你英雄，我不做這種事，我做事要起作用的事，所以我對個國際形勢要了如指掌，不是因為我厲害，而有這樣的需要，我們做風險投資的人，風險已經這麼多了，一個項目的風險不得了，如果你對周圍環境還是不了解的話，你就根本沒希望，即是你起碼對你每投資一件事的風險很大的，件件事都是，你看到現在大陸投資這麼多電動車，大陸掛風險，一個 Elon Musk 減價，減到你那班有仆在那裡，已經差不多一半的，大陸一半的電動車要破產，跟著全部的汽油車都要改型，轉型的，沒得做了，整個在這裡，整個世界在改，你生產出嚟嗰啲，你仲係買得啦，仲可以買多十年，但係已經冇錢賺噶啦，分分鐘蝕本，而且個個都唔玩電油車啦，個個抌出嚟啦，個價錢係爛曬啦，咁咪蝕到你趴喺度，咁你仲會唔會再去做新車？所以呢個成個嗱，呢啲就係投資出事啦。呢個電動車呢個係個風險投資嚟嘅，如果你對國際形勢，你淨係明白少，你明白唔夠 Elon Musk。你就已經輸緊㗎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突然之間有朋友冒出嚟，係咁膽價，係咁插價，又叻，又有資本，咁你咪變咗你有頭嗰樣嘢。嗱，你話BYD咁啊，算係好叻㗎啦，係咪？老早啊，好老早，巴菲特已經俾投資落去嗰度，而家又係佢對國際形勢睇唔準，睇漏咗個 Tesla。看漏了 Elon Musk 一樣死，即是這些奇軍突出有的，他一定要對國際形勢非常了解。